Hello，大家好啊！我係甩花粉雪，咁今日呢就係整製圖教學二，耶！咁今日呢個製圖教學呢，就要教下你哋點樣將一張圖加一個 shadow 咁嘅嘢啦，陰影啦。咁但係呢，同個 thumbnail 唔同嘅，今次我哋係整唔同顏色嘅，因為呢，本來要用電腦整嗰個程式呢，唔知點解壞壞地，我對唔住啊！如果你哋係想咁樣嘅話，我之後如果整翻呢，就會 update 翻呢個影片噶。咁咧，我哋首先要有呢個叫 Pixar 嘅程式啦，呢個咁你撳咗入去，同埋咧你要有好明顯地要有你部手機啦。跟住最後咧就仲要有一張一張圖片嘅 render 啦。咁我第一個製圖教學都教過大家點樣整噶啦。首先咧，我哋入咗嚟呢個 app 之後就撳呢個畫畫嘅掣啦 ，draw 啦。咁我哋就揀 photo， 咁其實我之前都整過噶啦。咁呢個就係偶像活動嘅人物啦，我啱啱整完啦，但係跌咗，因為就唔係太靚。咁我哋咧就去咗呢度揀翻你張 render 啦。咁我今次就用呢張 Nico 嚟做示範。咁要等佢撈下。OK， 撈完啦，咁我哋整細啲嘅範圍先，又唔想太煩。最好咧就係縮到貼晒邊咁最好啦。咁樣有時唔使一定嘅，但係都 OK。最好就係啦。back 翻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哋就要去到呢度。跟住撳住呢個 background 啦，你會見到有兩層嘅，一層就係你個 render 啦，咁第二層咧就係呢個空白嘅底嘅。咁我哋咧就要撳呢個，咁就揀翻呢個白色嘅顏色啦。我哋就剔翻，咁就會咁樣噶啦。會唔會覺得怪怪地咧？咁我哋要由呢個 normal 普通程轉咗做呢個 XOR 嘅，XOR， 咁咧佢就會有個窿咁嘅嘢啦。跟住咧，之後我哋就要加多一層就係 empty layer， 我哋又要嚟過啦。跟住就我哋就要轉翻個顏色啦。咁 Nico 呢個我就用粉紅色咗啦，類似咁樣顏色啦。我哋剔翻之後咧，又喺呢個又要轉 XOR 呢個啦，咁就會有個粉紅色嘅陰影出咗嚟啦。咁其實你做咩色都得嘅。咁你喺呢度就可以轉翻佢幾透明啦。咁其實呢都可以做翻好似我個 thumbnail 咁嘅啦。咁我今次就做我今次整100% 噶啦。咁之後呢，你就要整走翻呢嚿，你就加翻你本來做 render 嗰張相入嚟啦。咁就係Nico 嗰張陰影啦。咁我哋都縮翻呢張圖先，整翻大啲佢，咁樣啦。咁轉翻嚟先。我哋剔咗之後呢，就會出翻出嚟噶啦。但係呢，佢就會咁樣係唔會穿過個陰影個，咁就怪怪地啦。其實，咁我哋就可以咁樣加翻一個新嘅 empty layer，咁佢就會凸翻出嚟噶啦。咁最後呢，就要將 render 縮到你想要嘅大細啦，或者放大到，唔知你想做乜就做乜啦。咁其實呢個 Pixar 嘅程式呢，仲可以做好多其他嘢嘅，咁都好方便。咁我都建議你哋 download 嘅，好似咁樣啦，就可以整到個陰影出嚟啦。咁我今日呢個製圖教學就係咁多，希望你哋中意。咁下一個製圖教學呢，我而家仲未決定做咩嘅。如果想做啲任何特別嘅圖呢，咁可以揾翻我啦，咁就可以即係留言翻你想做乜嘢啦。呢個我哋就可以揾啦。咁今日嘅製圖教學就係咁多，希望你哋中意啦。我係甩花粉雪喺度同大家講拜拜啦，死啦啦！等陣，未完嘅，咁梗係就未完啦。咁你呢，就
要 save 翻之後啦，好明顯地，我頭先完全漏咗，咁你就可以 save 翻張相啦。你撳呢個 download 掣就會 download 到嘅啦。你可以改翻個名啦，譬如我就叫咩好咧？做緊啲咩？呢個 shadow 啦就。好咁嗱，但係如果你要透明底咧，就要撳翻 PNG 先有用嘅，咁咪就撈唔到啦。咩真係完啦，今次就希望你哋中意啦，拜拜。等陣，我冇撳走佢啊 ，sorry，拜拜。我講咗10萬幾次拜拜。